屌你啊嘛！你睇下你啲咁嘅濕鳩後生啊，兩句唔啱聽行撚咗佢。屌你啊！揾個倒後鏡照下自己個貓樣啊嘛！成日覺得個社會好似欠撚咗你咁撚樣，你老母養到你咁大，你真係生你出嚟真係喊三聲啊！唔咗你好耐，你唔好做老母前老母後啊！唔該，你要做奴隸咧，自己做飽佢。香港就係多得你咁老屎忽啊！而家時代唔同咗噶啦。係啊，唔同咗啊！移民啦，唔好喺香港啊，快啲去美國揾你美國老豆啊，有美金派啊！你睇下你啊，成條排骨咁樣，文又唔得，武又唔得，揸車又揸得唔好，打劫都冇用啊！打劫啊！我當你成功打劫到間金鋪，搶咗2000幾萬嘢。我用最少嘅人都要一個揸車，一個睇水，一個搶嘢。事成之後，每人有600萬，然後揾個有良心嘅銷贓佬6折收晒啲貨，七除八扣之後，剩翻300零萬。你知唔知300萬喺香港地可以做到啲咩？係連一間住得有尊嚴啲嘅樓都買唔起啊！而家香港咧冇人打劫，唔係因為治安好，係因為打完劫第2日，你都會起身返工。